Coffee 冰，我係唐詩詠。高冰冰，今集我哋有唐詩詠，唔係好怪你咁嗌我添。你平時我叫佢阿 Net 咁樣嘅，係係。咁啊，即係我哋每一集咧都會喺唔同嘅地方同個嘉賓 hang out 嘅。因為我發現一件事就係我次見阿 Net 咧都係食嘢，係咪啊？我哋兩個都中意食嘢，無論係香港定馬馬來西亞都係食嘢。做訪問之前我就 recall 翻我係點樣識Net 嘅，咁啊原來都好多年，我 Facebook 加嚟做朋友原來都成10年。我哋應該都係訪問，都係嗰時候劇集訪問識嘅，訪問應該係。係。每次去馬拉做訪問一定去你嗰度㗎嘛，我記得。即係我同阿 Net 開始熟咧，係因為你去 Philip Gloria 嗰度上課。嗱，我哋一直講上課呢回事，同大家略地介紹 Philip Gloria 啦。其實佢就係法國嘅戲劇大師啦。然之後咧，如果喺亞洲嘅話，佢最著名嘅學生就係黃秋生大哥同埋林嘉欣啊，影后啦。咁啊，如果你有喺法國，甚至乎喺亞洲其他地區有上過 Philip Gloria 嘅課咧，你係會有機會見到林嘉欣嘅。阿詩詠都係佢嘅學生，我係一個喺門口出邊徘徊嘅學生。然之後有一次我就問起你呢件事，嗰時候你打開個畫框啦，你就好熱情地去同我分享，我發現原來即係佢係一個可以做 friend。哦，係嗰陣時候開始嘅。即係拍劇其實好辛苦噶嘛，做演員都好忙噶啦，但係仲要抽空去上課，同而家我哋都好似咯，都學唔到嘢。但係嗰陣時候去上咧，係因為我成年幾冇嘢拍。係啊，你冇嘢拍？係啊，你有一段咁嘅時期咩？嗱，雖則當時個樣咧，我睇起上嚟係非常冷靜啦，好淡定啦，但係我內心深處係喺度尖叫緊啊，喺度吶喊緊，喺度諗，喂，時候喎，時候點會有可能冇嘢拍啊？係咪真㗎？即係喺呢行特別在於乜嘢咧？就係即係我試過1年4套劇，咁係我試過即係冇停過。頭幾年冇停過，咁但係突然間咧又會停咗好耐嘅喎，即係會咁樣嘅。你唔講咧，你唔覺喎？因為我停嘅時候都有啲劇播下，係啦。咁但係嗰陣時候我係最長嘅年紀。原因係乜嘢咧？係你自己選擇停啦，或者係冇得選擇㗎。即係當時候各種客觀因素。都唔知點解，因為即係因為你知我哋拍劇係被動㗎嘛，公司即係俾你就拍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問題就喺我心裏，咦點解嘅？係咯。嗱，有關注 TVB 劇集嘅各位觀眾，歡迎大家自由留言同埋揣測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啦。只係代表你個人立場啊，並不代表本台立場。Thank you。因為你習慣咗，好忙啊。突然間即係咁啊停下，諗住係放假啦，係咪？好啦，停下1個月啦2個月啊，諗住都幾好喎，放下假啦。2個月後開始就覺得，咦點解嘅？係咯，個身開始有啲蟻咬，就覺得哎呀點解我冇嘢做？即係我又唔會上去問，係啦，我又唔會問，即係我可能只係話係咪應該俾翻啲角色我做啦？有冇係咪冇劇拍啊？咁可能經理人就話哦係啊咁樣，咁我就冇再追問，係啦，諗下都唔係辦法，咁就覺得要揾啲嘢學下。所以就去上課啦，就去上堂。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對於一般人嚟講，14個月冇嘢做喎，14個月喎，一定驚嘅。但係就係呢一段停頓咗嘅時光，令到唐詩詠成功由少女唐詩詠蛻變成為時候唐詩詠。即係佢咁出名嘅法國老師，即係通常都好難你可以入到去噶嘛。咁跟住就咁啱，原來嗰陣時候係咁啱有個人係同佢哋講去唔到，所以佢就褪咗個位。你就可以上課，我就可以上課。同埋佢話我唔知我寫，因為佢會問你點解嘅。咁佢話我見到你嗰句，我決定俾你啦咁樣。你寫乜嘢啊？我嗰時寫我話我想揾翻自己，尋找自己咧，呢4個字都可圈可點嘅喎。即係你知啦，演藝生涯都係有高低噶嘛，正常啦。但係我又唔知道原來你有試過1年冇做嘢。哎呀，年幾啊？年幾啊？年幾對於一個演員嚟講，如果唔係自己主動選擇唔做嘢，其實係好緊張下㗎。係啊，會焦慮㗎。即係似即係除非你係遊戲人間梁朝偉嗰個，就可以啦。買張機票去餵下白鴿。係啊，如果我又唔得喎。
係啊。嗰個時候我記得你應該都係未攞視後嘅。未。如果我嘅話，我會覺得，咦，如果你好似攞咗個獎，好似個心會定啲嘅。人生演戲嘅最低，咁當然我覺得呢個係最低㗎啦。係。即係因為你年紀都冇人，即係你一路有人揾你，突然間冇揾你，咁一係你有問題啦，就啲監製覺得你唔啱啦，唔適合啦。喺上堂嘅過程咧，我學到一個好重要就係每一個人都好 beauty 好靚嘅，係啊，無論你喺裏邊出邊做緊啲乜嘢都好，佢話我就係要見到你個 beauty。咁所以喺學過程有一啲可能做緊一個八婆咁樣嘅樣，有一個可能做一個殺人兇手。咁但係你要揾到佢裏面有一種 beauty 就係原來佢演變態都好靚嘅喎。其實我就喺堂嗰度學識咗去欣賞唔同嘅人。咁所以亦都係咁咧，我發現即係自己喺拍戲嘅現場，亦都係一定要咁樣，就係咩意見你都聽咗先咯。你反而你到門打開咗咧，你係會有好多唔同嘅變化。你或者你會更加知道我嘅決定係啱嘅。又或者原來加少少嘢，我個角色又幾得意喎咁樣咯。因為我記得我上完之後，翻到嚟又上完之後咧，我就接咗《不懂撒嬌的女人》個劇本啦，係啦，好神奇喎，咁樣好神奇，係啊。點解講神奇咧？嗱，呢部劇《不懂撒嬌的女人》就係令到唐詩詠登上視後寶座嘅嗰套劇啦。咁嗰時候，哇，年紀冇劇拍喎，咁突然間有呢個，咁就好開心啦。係啦。咁仲要咩咧？就係佢話我想要你嘅諗法，咁所以咧個劇本入邊嘅佢會同我傾劇本啦，傾嗰個造型啦，你會覺得你自己係點樣啦？跟住佢會同我哋研究個對白啦，你會唔會咁樣講？或者呢個即係如果呢件事情咁樣發生，你係咪咁樣做？咁所以嗰個過程令到我即係由上堂去到接劇本，去到我可以參與，係有另一種好深嘅睇法。於是乎就成就咗《不懂撒嬌的女人》嘅 Cherry 啦。係啊，就食哇！咁嗰一年其實都冇白過。所以我發現咧，從來即係好多時候都會覺得低潮，係咪唔好咧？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冇唔好嘅嘢，即係冇唔好嘅事。就算你喺低潮嘅時候，都唔會唔好，只係你點樣去睇嗰件事咯。如果我冇劇拍，我就日日喺屋企啦，咁喺度等嘅話，咁我就真係白過咗啦。係，仲有咧，因為我成日都覺得 Annette 你經歷都多嘅，嚇。因為除咗拍劇，即係演技嗰部分，大家好關注，正話咁講咯，即係。好似我會欲言又止嘅原因咧，因為感情事有時候要問咧，即係要睇呢個天時地利人和有冇配合嘅。咁因為我又真係都單身耐嘅，所以我都即係你有時候你一次兩次你覺得冇乜所謂啦，因為長期俾人講嘅話，你就會做乜鬼啫？關你鬼事咩？我會，但係我都會自己調適自己嘅諗法嘅。你有冇咁嘅一個過程？都有㗎，因為演戲係我第一份工啊，係咁變咗咧，其實我嘅人生嘅經歷係冇乜，即係你諗下讀完書做下 model 咁樣就入咗嚟啦，咁所以冇乜社會經驗，咁但係又入咗一個好似好多人嘅社會咁樣，大染缸咧叫做拍拖啊愛情其實係一個好私人啦，即係我淨係想自己兩個人係啊，即係咁，但係奈何真係原來又冇辦法㗎喎。咁我即係嗰時候都長期處於冇辦法，哎呀，咁又會講下，咁但係我又唔想，又冇辦法，又唔想，咁即係嗰個矛盾係一直存在，因為第一我又唔識處理，呢一刻我當然識處理啦，因為我人生經驗都舐咗好多次嘢啦，都學到啦咁樣，咁但係喺嗰個 moment 咧。但我發現我唯一一度好咧，就係我係一個幾冇記性嘅一個人。係啊，即係我好快嬲嘅，即係我可以突然間我好嬲，咁但係我亦都好快就會係啦冇事，又或者第二日咁算啦都冇辦法咁就算。即係如果我諗唔到一個方法去解決佢咧，咁我就唔理㗎啦。難唔難受㗎嗰時候？好難受㗎，即係最難受係咩咧？最難受係即係有時候我會覺得其實佢哋都明白，即係記者其實你點會唔知我嘅處境，或者你問我嘅問題，我答唔到你，其實你都估到一係嗌緊交啦，係咪？一係就咩？咁但係你硬係要問我，咁
你明我意思？我點答你啫？唔通我話係我嗌緊交？咁你要問我嗌咩喎？譬如我話我唔想講，佢要問佢就會話咁做咩唔講？即係咁我就會有時候會即係嗰陣時候好唔開心就你明知我咁點解要仲問我咧咁樣？咁但係原來就係我唔識處理佢咯。咧我試到一個方法就係有啲我真係如果我唔想講，我就要真實地同佢講，我呢個我唔想答，或者對唔住我唔想講，唔好意思咁樣，就總好過同佢兜好多圈啊。即係譬如我試過兜完圈，佢都話：咁你即係點啫？咁樣即係你嗰下就你都唔明咁樣，因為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立場做法啦。咁佢哋必須要問㗎啦。咁另外就係原來我都有我嘅立場㗎喎，我做法。咁我要俾佢知道我嘅立場係咩先。咁當佢知道我嘅立場咧，咁其實佢哋就知道OK。佢唔掂得呢個話題，即係呢個底線嚟嘅。係啦，佢係唔會答嘅。咁你去問多幾次，佢就知你唔答，咁就唔會再咩啦。嗱，咁如果你真係愛護呢個人，或者你愛護你嘅朋友啦，你都唔會不斷去提或者問一啲其實佢唔係好想提嘅事嘅。奈何大家身處喺娛樂圈啦，所以思穎咧這些年來應該都唔容易㗎啦。咁嗰個咧就係感情嘅部分啦。而至於離開 TVB 呢件事，又係點咧？從來冇為我自己嘅人生真係去點樣計劃，咁但係咧，我又好奇怪，我又冇為我自己打算，但係我又深刻有啲位咧，我又知道我想要啲乜嘢咯。咁跟住我想走，我就真係想走。即係當我有呢個諗法嘅時候咧，我發現係幾難改變我嘅。除非解決到我嗰個我想走嘅意圖，我走亦都因為冇揾人傾下偈啊，從來都冇啦。咁所以變咗大家都會好奇怪，突然間點解佢走咗啦咁樣咯？我知道即係嗰陣時候好多朋友都即係佢哋好想問我，但係即係佢哋只係一句你點啊？可唔可以問啊？而家因為我自己覺得去到做到20年係一個需要去有一個轉變嘅一個 moment，即係我諗我兩年前度開始有呢個諗法，我覺得去到呢個位我應該要有啲轉變喎，咁係轉變啲咩咧？唔知，咁真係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咁又覺得自己係要有喎，咁但係你話係咪有去其他公司啊咁樣又冇喎，即係冇話要去揾，咁但係我想有一個轉變咯，咁係一個好虛無嘅一種感覺嚟嘅，都抽象嘅，好抽象。但係咧，我係幾聽自己內心嘅人嚟嘅，都有喺度諗，係咪咁樣？即係問咗自己好多次。咁而呢個過程其實都彷徨㗎，因為你真係唔知，我真係唔知以後係點。咁但係咧，一路過啦，我諗1個月1-2個月度開始咧，佢自己開始學嘢啦，開始個人咧就冇咗呢一種感覺。咁開始咧。其實都唔知自己做咩，又覺得幾正，又覺得幾正，係啊，即係好似幾好喎。係啊，又學咗啲新嘅嘢咁，即係譬如麵包咁樣，我都冇諗過去到日本學咁樣。係啊。咁我即係第一次真係大開眼界，即係因為所有嘅同學咧都好叻，但冇一個係新手。咁我就諗哇，咁犀利嘅啲人，即係會咁貴嚟日本學嘅咁樣。咁然後跟住去織嘢啦，織嘢就覺得咦。哇！即係我都有織冷衫或者頸巾，但我就冇諗過自己可以睇 YouTube 度學織嘢。係，同埋咧，即係其實瑜伽咧，有時候我會唔會喺 Netflix 度開始睇一部劇咧，都係會睇下你有冇推薦。你而家成個型即係劇評家嚟嘅，你而家因為可能真係㗎嘛，疫情開始係啊，因為成太冇即係冇嘢做，又就係拍完劇就翻屋企，我就覺得又冇嘢擺，咁就擺咗呢個啦。我係因為你推薦我先去睇㗎。哦，真係㗎。係啊，你會再拍翻劇㗎係嘛？會，我一路都有收劇本嘅。係，即係揀緊一個中意嘅劇本。好多嘢嘅，即係除咗角色啊，去邊度拍啊。你仲有冇咩特別想拍㗎？其實真係冇，好多人都有問我呢個問題，但係我想睇你拍，我可唔可以自己講？我想睇你拍姐弟戀喎，唔係真係嘅，真係啊，真係嘅。Yes， 呢個係我今年嘅目標嚟㗎，做導演。然之後拍唐詩詠，呢個我有諗啊，係啊，真係好適合我覺得，係啊，唔知點解咯，即係你嗰啲溫柔姐姐咁樣，好適合啊！請吃飯的姐姐，係啊，我都有諗過，呢個真心咁呢幾個月，係有諗過，好正，因為我睇你有時候你會可能話邊部劇好睇啊，咁此時此刻因為你嗰時候就喺 IG 度推薦啊，咁我就去望一望，哇！因為結果即係
一望就翻唔到轉頭。係咪啊？好睇啊！嗰部劇係我第一部睇，即係當然劉俊謙之前有啲劇我都有睇過嘅，但係佢嗰部劇我真係覺得哇！呢個男仔好有演戲上嘅魅力，係啊！咁結果而家又爆咗啦，係全世界都劉太，全世界全世界一個。我嗰日喺之前喺日本翻嚟嘅時候，我見到許光漢，即係第一次有嗰種係佢係做咩？同一班機。但係如果可以令到你有呢種感覺都難㗎喎，因為畢竟你都係即係你知啦，我哋即係演戲啦嘛，咁我哋合作得你可以上鏡嘅男藝人，一般上都算係咁㗎啦，都 OK 嘅都。我真係好中意許光漢想見你咯，好中意個劇本咯，佢嘅角色，同埋我覺得自己其實同幾年前比，近呢2年我好變化好大。以往有少少表裏不一嘅，外邊你哋會覺得我好溫柔，但其實我以前係好硬頸，一個好都倔強嘅女仔，好倔強，即係同你而家倔強一樣，即係好多朋友即係譬如拍拖咁樣啦。我以為你好溫柔，點解你咁硬嘅？真係好硬嘅，真係近呢2年同自己多咗相處啦。咁啊，學咗好多唔同嘢。真係生活嘅時候咧，我覺得同自己生活相處多咗。咁我就冇咗嗰種嘅嗰埲牆，因為我好記得咧，我上堂嘅時候咧，有一個同學舞台劇演員嚟嘅，佢同我講話，喂，原來你係咁㗎。我就咩啊？我平時睇你電視咧，你唔係咁噶喎。但係喺上堂嘅時候咧，原來你係咁㗎。咁呢句嘢喺我心裏面好耐。原來冇人知道我係點喎。即係大家就係覺得電視嗰個咪就係我本人嘅性格。咁佢話佢喺上堂嘅時候咧，睇到我真實嘅性格係點樣嘅。係點樣㗎？我唔好出聲啦，即係出去聽啦咁。佢話：但係我譬如話去睇電視，我做訪問，咁你會好 PR 㗎嘛？活潑啦，活潑。好 PR 咁樣，咁樣。咁但係佢話：我而家先至感受到你個人係點樣咯。咁呢句嘢其實有少少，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影響。亦都係點解之後會有呢啲嘅決定，就係究竟我即係揾自己嘅過程嚟嘅。係啊，即係我個人。原來即係點解會咁大差別？咁我就諗，其實我自己係咪都唔知道嘅？咁相處完，而家其實就會自在啲。係啊，同埋冇，我真係中意佢，我未望到佢。喂，梗係啦，咁正，許光漢喎，喂，邊個唔中意佢？你知唔知塊面細過我哋好多㗎？係啊。跟住我望住佢就發現，真係好靚仔啊，係嘛？咁靚仔係咯，原來真係塊面好細㗎。佢真係好靚仔啊！佢真係好靚仔，佢真係好姐姐。係㗎，佢真係好靚仔㗎，靚仔啊，靚仔啊！一係戀愛 O 唔 OK 㗎？我冇乜所謂㗎。其實冇問題嘅。不過即係如果你問我而家想揾一個咩伴侶，真係我發現啦，愛情係可能維持嘅時間唔會好長。咁但係如果我想有一個同我喺人生一路走落去嘅人嘅話咧，佢同我首先真係可以同我一齊處理問題咯。因為我發現人生其實好多時候你都係要處理好多問題，無論係另一半又好，屋企又好，日常生活又好。咁嗰個處理問題嘅原因就係你必須要大家個諗法要好一致啦，處理嘅方法要一樣啦，三觀要合啦，即係你要有好多呢啲嘅基礎下，你哋先至可以一齊去成長到，去處理到咯。咁我希望有一個足夠成熟嘅人同我一齊去咁樣行落去。所以你都係好 ready，I mean like it's okay，即係 anytime，你唔會俾，即係你唔會俾一啲。有啲人會㗎嘛，我做嘢先啦，可能我 focus 喺其他。仲做嘢？冇啦，但係即係而家唔同啦，以前真係會咁啊。而家就係做嘢唔好影響我自己。但係即係我都會同自己講，即係 once 我真係拍劇嘅時候咧，
咁我都係好，因為咧我拍嘅時候係完全另一個人嚟嘅。係，你就會好專注翻喺我完全自己嘅工睇唔到作，其他嘢㗎啦。係啊係啊。係啊。咁但係即係我諗會，因為而家可以揀啊嘛。咁即係你拍完劇嘅時候，咁你咪可以好長時間去享受生活咯。哎呀，我好開心今日同阿 Nat 傾偈，因為我覺得雖然話唔係成日見嘅，咁好多時候仲要係因為工作見面，但係睇住佢一直變化咧，到而家。我覺得做人最重要就係做自在嘅自己。係。自在呢兩個字講出嚟好容易，但係要做到咧係有啲難度嘅。有啲難。而家我睇到佢真係做到啦，咁希望我哋都可以向你學習啊！真係需要時間。多謝你。係啦，開心啦！好啦，咁而家我哋出發去整蛋糕、猜麵粉。係教你玩啲嘢。點解會係烘焙咧？我頭先都喺度諗。係咯。因為我好中意食麵包。啊。問翻老師先，點解係烘焙嘅？係咯。我先說一說，因為我們今天老師 Michael 呢，他本來是一名髮型師啊，然後呢，Annette 本來現在也還是一個演員啊哈，但係咧不約而同地就揀咗烘焙呢件事。係。而我係啦，嗱，試下啦，今日。係啦，體驗一下啦。因為我以前食麵包，成日都會有一種幸福嘅感覺，即係有時候唔開心，我就會買個麵包食。你食嘅，佢好似都會安慰到我咯。係啊，但係我哋今日要做一個好難嘅，我們今天做的是很難的，對吧？不是難的，只要溫度控制得好的話，我覺得有挑戰性，係嘛？啊，你練當然會失敗了。開始的時候，你做了幾次的話，我覺得還可以，還不難。說現在是70%的這個冰塊，30%的水。OK，來控制24、26，因為打出的溫度我們要拿到24、26。大家會聽到好多數字啊。OK，係啦，好多 number。其實麵包咧都係一個好科學嘅嘢嚟，因為要計數嘅，計錯咗咧就影響咗個成品咧就唔好食噶啦。誒，對，都可以啊。OK。要溫柔的嗎？啊，你變更白氣。對，是啊。OK，奶粉。我完全 feel 到 Emily 嗰個而家嗰個迷茫。你學過一次麵包，你就會喜歡的咯。真的。尤其你做成功了一次，你就上癮了。對，然後你吃過自己做的麵包，你就不會在外面買了。對，你會分別出來什麼是好的。我問你是幾歲的時候轉換跑道？應該是17年了吧。應該有加起來有4年，5、6年前我已經是開始有接觸麵包了。所以為什麼你在一個行業裡面已經這麼專，你不要繼續做下去，而是選擇在成功的時候轉換跑道？其實我在做髮廊的時候，我有去試做一下其他攝影，我也做過，婚紗我也是做過，很多我都有做過這些東西啊。最後我找到這個我喜歡的，我就是慢慢就更投入了。其實係嘅，因為做麵包係一個不斷失敗嘅過程裏邊，你去揾到個成功感。尤其是做我們不斷失敗。因為你好難，即係你除非即係你話你要去到一個好專業嘅時候咧，你呢個過程咧係要經歷好不斷嘅失敗。但係失敗咗之後，你又要再嚟過，又要再點解失敗？你要再整，跟住又失敗，跟住又再整，又失敗。係咯，咁但係你去到最後，你先至會成功咯。即係麵包師就係一個咁樣嘅道路咯。我終於明白咧，大家話到烘焙啦，或者係煮飯啦，其實咧都係一種情緒治療嘅方式嚟嘅。咁除咗唐詩詠，好似你睇下謝霆鋒啦，或者蔡依林啦，佢哋都試過咧喺自己事業嘅路途上啦停一陣，然之後咧就去學下煮飯啊，結果就變咗 Chef Le Monde 啊，或者呢個蔡依林就喺國際嘅烘焙大賽攞獎啊。我喺度諗啦，可能都真係必須要咁做嘅。俾人靜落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聽到自己內心嘅聲音。其實我反正是覺得你在做一樣事情的話，你太順利，我不覺得是一件好事。你覺得不是一件好事？對，不是好事。我認同，有時候你真係要成長，你真係必須要經過啲困難咯。係啊，真係。咦，你個樣係啊，其實我覺得係咪好有啟發性？係啊，即係因為你，如果你冇經歷困難，你一路都成功嘅話，其實你唔會突然間會學到一啲嘢。因為速食時代啊嘛，而家大家都想一步到位嘅，大家都想嘅，所以係咪？但係明白呢個道理。即係如果就係呢個速食嘅年代，你都唔可以一步到位去整一個麵包咯。即係所以有好多嘅職業啦，或者有好多嘅專業啦，你哋我覺得都係值得大家去尊重。慢慢
去感受佢。係啊，所以麵包你覺得廿幾蚊一個好貴，其實係值得㗎。好靚啊！好想食㗎，好熱。你覺得望麵包會開心過望男仔？梗係啦，你有冇聽到啲聲？有啊。呢個係咩聲啊？呢個係好食嘅聲。哇！好靚啊！你睇下，又有你喎。睇下幾多層？係你睇咯。下幾鬆快。但係你咁睇咧，原來咁多工啊！我真係啊！你唔好睇一個麵包咁啊，其實好多工都唔㗎。簡單㗎，其實。哇！你已經食落嚟，啊我啲吸到，好好味係咪啊！好味啊？好好味啊！每一次做的都有點不同，又是麵粉來換又不同，奶油又不同，都會影響所有的操作。其實同你嘅人生一樣，所有都會影響到你嘅人生㗎。係，我 feel 到我嘅人生好好食。呢個係鬆到咧，下一次我就食你整啦，空氣啊，空氣啊，鬆到好似空氣咁樣。啊，好好食喎！好好味啊！我其實咧真係好喜歡唐詩詠呢個朋友啦。首先佢真係一個好貼心嘅女仔嚟㗎，好願意打開佢自己去接收同埋輸出啦。可能因為係佢嘅經歷嘅關係啦，佢成日咧都經歷緊一個過程，就係佢會去聆聽人哋講嘢，然之後從中又明白好多事情。所以佢可以話係我認識嘅人當中活得最透徹嘅其中一位，同埋好願意坦然地去面對自己咯，去認識，仲有去擁抱真正嘅自己。希望睇緊嘅咁多位咧，都可以睇咗呢一集嘅個 B 冰之後，更願意去了解真正嘅自己。我哋下一集個 B 冰見。為了慶祝國慶日和大馬日 ，HWC Coffee 推出了 My Hero 活動。在這個充滿意義的月份，讓我們以一杯咖啡，向那些曾經幫助過我們的英雄們表達感激之情，或者就是肯定他們的付出。當然，你也可以成為自己的英雄，以一杯咖啡為自己慶祝。這次的活動呢，就附上了具有國慶日元素的杯套。購買咖啡後，可以在杯套上寫上你的英雄的名字，把咖啡送他即可。